係，各位同學，你哋好啊！今日係我 Joe Chemistry 嘅時間啦。嗱，咁今日咧，我哋從嚟講第一課 Planet Earth 地球，Planet Earth 地球。咁地球又有啲點樣去組成嘅咧？唔係對，sorry 啊，地球呢一課係根據我個課程係點樣組成嘅咧？我講個課程。咁原來咧，佢嘅課程嘅如開頭嘅組成方法咧，就係用呢個叫做空海陸。即係話 atmosphere 啦、sea 啦同 rocks 啊，係咁樣介紹呢一課。咁所以啦，我哋第一個咧就講個 atmosphere 先啦。咁喺大氣層裏邊咧，我哋裏邊咧就係有空氣啦，有 air 係咪啊？air。咁睇呢個 pie chart 啦，咁我哋要知道 MC 會問我呢個空氣嘅成分。咁空氣成分咧，原來咧最多嘅係氮氣啦。第二名就係我哋呼吸嘅氧氣，然之後第三名咧就係、我哋揀呢一個啦，就係貴氣體，通常就係 argon 啦。貴體我哋人知唔知咩叫貴體啊？嗱，講多次，貴體就係總之一啲好惰性嘅氣體啦，或者好高貴嘅氣體又唔出去反應嘅，你俾能量佢都唔反應，都仍然保留喺 AR。之後第四個咧就係 CO2 啊，二氧化碳。咁呢一度會有咩特別或者叫陰到你咧？呢啲咁簡單嘅嘢，嗱，好奇怪嚇！你睇到咧，貴體係0.9%，但係 CO2 咧只係得0.03%度啊，所以你要知道咧，就係 AR 係多過 CO2，或者知道 AR 係零點幾個 percent 啦，CO2 係0.0幾個 percent。好啦，咁再睇啦，B 啦。咁我哋要研究佢啦。咁點研究佢咧？呢度嚟講咧，就係我哋要分離佢啊。分離咩咧？分離頭先我裏邊講佢嘅 O2、N2 啦，甚至同 AR 咯。咁用咩方法去分離嘅咧？咁有咩方法？就叫做液態分流啊 （fractional distillation of liquefied air）。嗱，呢個緊要嘅，係呢個升係啊，呢個會問嘅。好啦，咁分流啊，睇翻英文啊，distillation 其實佢嘅做法咧就好似我哋蒸餾咁。咁呢一個咧就點解中文叫分流，即係意思仲精細啲嘅蒸餾啦，複雜啲嘅蒸餾嚟叫分流。好，咁佢裏邊嗰個環境係點嘅咧？係工廠環境。好啦，呢個就係分流嘅一個環境啦，液態空氣分流嘅環境。咁我一齊感受下啦。好啦，首先我哋睇到啦，空氣啦，氣態空氣俾個泵拉入去，咁之後第一步係淨化佢啦，攞走啲 dust 係咪啊，隔咗啲塵。咁第二步咧就高壓啦，因為我哋嘅目標係液化佢啊嘛，咁就將嗰啲氣體粒子咧就壓埋佢啦，壓到變做液體係咪啊？我哋中一都學過啦，啲粒子係咪啊？由氣體壓埋啲逼埋啲就係液體。好啦，第三樣要做嘅嘢咧就係冷卻。咁凍氣嘅時候，令到啲粒子嗰啲動能減少，咁佢唔周圍喐嘅話，又更加易咧俾我哋逼埋一齊啦，變咗液態。好啦，第四個啦，空氣在膨脹，室內膨脹啊，呢個怪怪地咁樣，呢個唔會考，不過你知下都 OK 啦，知下算。咁阿 Sir 唔係我哋將佢壓埋一齊嘅咩？壓縮點解會膨脹嘅？哦，咁事件原來係咁嘅喎。咁你壓咗佢之後咧，又將佢膨脹少少，呢個膨脹少少有咩作用咧？咁我哋又用粒子理論諗下啦。原來喺需要膨脹嘅時候咧，又要吸收一啲能量啊，嚇，等佢喐翻多啲脹翻。咁你吸收外間能量當中咧，即係會吸咗出邊嘅熱能咧，令到個溫度就更加低，溫度就更加低。咁所以咧就可以咧就幫手液化啲空氣。咁所以個理論就係嗰個 effect 啦，即係嗰個溫度低嗰個 effect 啊，吸啲熱能，吸啲熱能嗰個 effect 咧就 outweigh 咗佢膨脹少少嗰度啦，咁得啊，嗰啲叫有可以得啊，可以得到嘅嘢就上翻到實嘅嘢。咁好啦，最後咧去到分流處咧。
我哋就攞翻 N2 AR 啦，或者 HE 啦，呢度吓 HE 同埋 O2 氬氣啊，sorry 啊，氬氣 AR 啊，寫錯咗，寫咗先，係啦，氬氣。咁好啦，咁再睇啦。咁咧好啦，咁翻去頭先嗰度先。好啦，哇呢個緊要啊！咁呢個原理究竟係咩咧？呢個好緊要啦。咁液態空氣分漏法個 principle 啊，個原理就係不同嘅沸點啊，佢哋有不同嘅沸點，就係啦，得唔得？氮氣啊、氬氣啊、氧氣嘅沸點。咁我哋就咁睇到咧，沸點最低係邊咗呢三個？咁就係氮氣啦，因為-196度係咪啊？負得多就越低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啦，我哋寫翻佢嗰個沸點先，-196，呢個係咩？-186，-183啦。好啦，我咪睇過啦，點樣去用呢個 difference in boiling point 分佢哋咧？哦，咁首先咧，我哋去到-200度先。咁-200度嘅話，係咪低過晒呢三個沸點啊？咁低過晒沸點咪液體咯，外間溫度。好啦，咁再睇啦，慢慢就將溫度上升啦，溫度上升。咁我哋睇到-200升一格係幾多啊？-199啦，198。咁然之後，-197、-196、-195。咁好啦，外圍嘅溫度啦，應該寫下外圍嘅 temperature 啦，係咪外圍溫度？咁你當外圍嘅溫度去到-195度嘅時候咧，就大過-196，係咪啊？留意喎，-195係高溫過-196噶，即係負得越少就越高啊嘛，爭人少啲錢。咁你啱啱外圍去到-195度嘅時候咧，就大過 N2 嘅沸點，所以咧 N2 咧就由液態轉做氣態分咗出嚟。而啲 AR 同 O2 咧，由於都未到去沸點嘅話咧，仍然係保持住液態，得唔得？講多次，-195嘅時候，就要高過-196呢個嘅沸點，咁所以 N2 咧外圍溫度咧高過 N2 嘅 boiling point 咧，咁佢變咗氣體走出嚟。但 AR 同 O2 仍然 remains liquid form。咁我再上啦，-195就-194啦，-193，然之後如此類推，負咩啊？-187、-186、-185。咁第二個走出嚟咧，就係去到慢慢升到-185嘅時候咧，亦都係啦，高過 AR 嘅沸點咧，第二個 AR 走出嚟，咁 O2 仍然係液體，得唔得？咁咪分晒佢咯，得唔得？慢慢我哋溫度上升，我過咗佢嘅沸點，咁佢走咗出嚟變氣體啦。然之後到第二個過咗佢嘅沸點，又變氣體，咁然之後呢個剩翻氣液體喺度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分晒佢之後咧，咁我哋又研究下呢啲氣體嘅 property 先。咁最主要我哋中意研究邊個嘅 properties 咧，就研究氧氣。咁氧氣嘅 properties 咧，氧氣好緊要咧，呼吸。好啦，氧氣有咩物理性質啊？咁呢個都好 easy 啦，係咪？都睇下我哋嘅 sense，無色無味啦，唔使多講。密度略高於空氣，咁點解咧？嗱，我哋咁樣去理解咧，首先空氣裏邊咧，主要就係 N2，係咪？因為8成咯。咁我哋睇個 mass number 咧，N2 就係14+14。咁 O2 咧，咁睇翻啦，O2 嘅 mass number 係16+16，係咪？兩個 O。所以我哋 mass number 睇法啦，嗱，我哋空氣咧就當係 N2，咁空氣嘅 mass number 即係28啦，14+14。但係 O2 咧係32喎，咁32咪重過28啦。咁所以O2 嘅32重過空氣嘅28咧，所以個密度就高少少啦，咁樣去理解啦。OK，好啦，咁氧氣未溶於水啦，呢個 bio 都學過啦，係咪啊？啲魚要呼吸空氣，水裏邊嘅氧氣。好啦，化學性質啦，
化學性質，我哋度氧嘅化學性質，即係度喺入邊有新嘢啦。好啊，第一樣啦，氧能與多種反應生成氧化物。氧化物有咩啊？例如呢啲氧化鈉啦，又或者二氧化碳啦，係咪？氧化鈉或者二氧化碳啦，呢啲咁即係都係氧化物啦。總之係氧化佢啊，多種，即係成日都見到啦。好啦，咁再睇啦。佢話啦，在很多反應中咧，物質與氧反應時釋出大量熱能，故此物質在氧氣中燃燒產生火焰。咁佢就話啦，當啲嘢同氧反應嘅時候啦，例如可能燒炭啦，或者大約咁。咁呢個過程咧就係會釋出熱能啦，釋出嘅熱能。咁所以咧咪可以產生火焰啦，係咪？先會釋出熱能。好。咁呢一個啦，提示啦，即係 extra 加多少少嘢啦，可能突然間有啲爭少少攞5星星分，有啲奇奇怪狀、好碎嘅題目咧，咁呢個都睇下你啦。咁佢就話咯，其實生鏽咧都係一個氧化反應啊，緩慢嘅氧化反應係咪啊？鐵嘅氧化反應嚇，慢慢睇。好啦，咁再睇啦。Test for oxygen，咁我哋點知嗰啲透明嘅氣體係氧氣咧？就係用呢個大魚筍嘅木條啦，好似啲香咁樣，係咪？咁香咁樣點啊？一擠落氧氣就助燃啊，去火，係咪燒得好啲？就 relight 佢啦，重燃啦。好，再睇下一個啊，到海洋。咁好啦，嗱，時間關係，我哋睇咗呢個先，睇咗 atmosphere 先，其他慢慢再講。